穗運魚車越線狂冚長板，連環追撞，波及兩對頭車。咦？唔通運魚啲冰飛晒出嚟，搞到變溜冰場？事發喺禮拜一清晨5:32，當時香港仔隧道實施緊單管雙程行車，一部載滿海產嘅貨車沿左線往香港仔方向行駛，而因路面濕滑失控，引發多車相撞。69歲嘅鄭姓司機雖然有着剎車燈，但成部車依然好似溜冰咁向右甩尾偏移，最終打橫飛去對面線，撞爆咗牆身一塊10米乘2米嘅圍板先停低。對面線往灣仔方向嘅私家車嚇到急剎車，搞到尾隨嘅小巴收掣不及，猛冚落私家車。意外中，51歲私家車男司機同53歲小巴女司機一齊頸部受傷送院，肇事嘅貨車老司機反而奇蹟冇受傷。警方目前正調查意外確實原因。驚險片段喺網絡瘋傳後，網民一面倒狂轟。香穗條路一岩一忽，長年唔維修，有冇落雨都跣過香港仔魚市場。亦有南區街坊大呻，平日塞車已經夠苦，仲要面對呢種打保齡球式嘅奪命危機。老實講，單管雙程本來就已經夠考驗技術，仲要喺咁窄嘅隧道玩閃避球，就更加高難度。大家揸車出街真係要留神，切勿變身成神神地嘅隧道車神。Techline 繼續同你踢進香港至 hot 話題，睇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需要你嘅支持，更需要你嘅消息。有料即爆 ，WhatsApp 報料熱線91060617。